啊，即係我建議你匿名嘅啫，偉權。講有咩事啊？喂，咁佢咪要解釋啦咩？佢要同你解釋話你柒懵懵啊！咁佢喺唔喺度啊？咁佢咪喺上邊咩？咁解釋咩啫？有乜好解釋啫？嗱，你工友啊，個老婆啊揾到我啦，人哋咧已經將你同你同事嗰啲聊天記錄發咗俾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究竟收咗人哋幾多紅包啊？你次次收完人哋紅包咧，你就影你張相發俾佢。你做人你究竟有冇底線㗎你啊？係你諗嘅咁啊，唔係你諗嘅咁啊。咁你有冇收紅包啊？人哋發紅包俾你，你之前又話發咗2個520嘅喎，你收咗嘅喎，咁到底有冇收啊？哎呀，我係收咗，但唔係嗰隻收㗎嘛，唔係你哋理解㗎嘛。咁係點樣㗎？咁你做咩收人哋個紅包啊？哎，你聽我講啦，唔係咁㗎。阿偉權，你要唔要匿名啊？偉權，我再問多你一次啊！如果唔係全世界嘅人都知道你叫黃偉權㗎。唔使啦，唔使匿名啦。唔使匿名，呢個你嘅老婆嚟嘅喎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死梗嘅喎。係我老婆啊，等全世界都認識佢啊！我由得你啊，偉權，你係實名嘅，阿偉權，你實名嘅，你唔係花名，你都冇改，你直情叫黃偉權啊，偉權。係啊，行得正企得正，使乜改名啫？由得你。係啊，好嘢，佢就算私密，啲人都知道佢叫黃偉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由得你啊，黃偉權，你講啦咁啊。有嘢講嘢啦。我都無言啊，對住你啊，黃偉權，我叫你匿名係為咗你嘅隱私權益，你話唔使嘅，咁實由得你啦。點會唔識咧？附近左右嘅人都知啦。哥哥啊，哥哥。冇問題，就個衰婆，你同我解釋下係咩回事？哥哥。無言啊，真係。哥哥。點唔關我叉事啫？我為咗佢私隱啫。你講。哥哥。係咩事，靚女？你嗰個工友個老婆 send 咗啲咩俾你啊？send 咗嗱，第一次咧佢有一個520嘅轉賬，第二次咧又有一個520，即係2個520啊。跟住咧有一次係發咗200蚊嘅紅包，有一次咧發咗300蚊嘅紅包。嗱，人哋紅包嗰度咧就備註咗買奶茶啊、買零食啊啲咁嘅標註。嗱，加埋差唔多成2000蚊啦。哦，佢淨係 send 錢俾佢咋，佢唔係 send 嗰啲筆啊，即係曖昧嗰啲嘢，唔係嘅。咩唔係啊？仲有啊，佢影佢宿舍房間啲相啊，發俾佢工友啊。你話佢做人有冇底線啊？唔係，嗰啲相係間房嗰啲相啫。姐姐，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做咩你發間房啲相俾佢啊？我發嘅係我宿舍我宿舍嗰啲相，但唔係拍我自己，我係唔小心入咗鏡㗎。嗰啲紅包咧係之前佢借俾我啲錢，佢一個一個咁還俾我。佢話：阿梁仔福啊，韋小寶啊，快啲！你繼續講。仲有咧，佢話唔使還俾佢，咁咪收咗咯。係啊，唔使還係咪？咁我問你啦，你影相就影相啦。你影乜鬼吊帶相啫嚇？你着住啲吊帶啊，仲係咧對住個鏡影你啱啱沖完涼個死樣啊！哇，仲整咗半邊木瓜出嚟，你當我係傻仔啊你嚇？呢個風仔，嗰時候我支持你，靚仔支持你。你教人分妻啊，風仔？唔係教人分妻，你為什麼要收人錢？冇收人錢唔會做呢啲事，唔單止話收人嘅錢咁簡單嘅。有一次有第二次，有一次有100次。仲係520嗰啲係口合啊，唔通？我支持你。唔係，哥哥，你聽我講先。咁佢而家咧影嗰啲相，即係着住吊帶露半球啫，仲有冇其他啊？有冇嗰個胖嗰啲相啊？個胖嘅相就，哎呀，有冇先？後邊有啊。有冇啊？佢話後邊有啊。嗰啲相就冇。咁你講啦，姐姐，你點解釋啊？我嗰時候啊係啱啱沖完涼，我只係拍咗個房啫嘛。冇可能咁啱㗎，冇可能咁啱嘅。將自己拍咗入去，冇可能咁啱嘅。翻嚟㗎，時間又唔夠，就發咗出去咯。嗰啲紅包啊，我承認係我一時貪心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講嘢唔好鬼鬼祟祟，大聲啲。佢話當時就當係算我工作上幫咗佢，我真係冇多諗喎，收咗落嚟啦。哦，工作上幫咗佢啊！你仲喺度狡辯吓？你以為咧，你刪咗你手機嗰啲聊天記錄，大家就死無對證啦，係咪啊？我話俾你知啦，你同你同事嗰啲聊天記錄啊，人哋根本就冇刪啊，懵丙。冇刪，咁你又知道邊個俾你㗎？
咪就係佢工友嘅老婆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姐姐，你啲轉帳記錄咧，佢有冇聊曖昧嘅嘢啊？有啊，佢傾偈，夜晚傾偈傾到1、2點，咪就聊嗰啲曖昧嘢咯。傾咩啊？就問，哎呀，我啲睡衣靚唔靚啊？啊，我嘅波仔脹唔脹啊？啊，你要唔要食鮑魚啊？咁樣，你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姐姐，如果係咁樣，你真係淫蕩嘅喎，你小心啲講嘢喎，哥哥你封鳩窒咗我喎。姐姐你解釋啦。我問你啊，姐姐，你解釋啦。嗰啲話都係隨手噏嘅，冇其他意思。咁你隨有啊？你係咪可以當秘笈啊，姐姐？喂，噏嗰啲嘢唔使負責任嘅咩？我問你啊，乜波乜仔你都死噏得出嚟嘅喎，阿姐姐。嗰啲係亂噏嘅啫嘛，有冇其他意思㗎？好嗨嘅啫嘛。咁隻包咧？係嗰隻包都係亂噏㗎，冇其他，即係佢自己諗到咁嘅，我心唔係咁㗎。咁你心係點㗎？你係咪即係話咧誤會咗你佢哋係咪？唔係啊，我都冇嗰隻意思，我就係口啊誇誇講話啫嘛，又冇個心又唔係咁諗嘅。你個心係點諗㗎？冇其他嗰啲意思嘅，我好正派㗎，冰清玉潔嘅，我真係真係鬼鼠，你真係鬼鼠，你講嘢真係鬼鼠。講嘢大聲啲，正經啲，真係鬼鼠，正義啲，唔好鬼鼠鼠。有啲嘢唔老實。我而家問你啦，你嗰個鄉里啊，過嚟做咩無端打你個工友啊？你講啊！佢誤會咗我咯，佢點解要誤會啊？個工友啊，突然之間啊，佢捉住我前面嗰隻波咁封我啊！你冇提示過，你冇放出嗰啲騷味啊！人哋點會無端端走嚟？你唔好講呢個啊！你唔放出啲騷味啊！人哋點會無端端走嚟揸你啊？你如果冇同咁咪就係為咗幾個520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個同鄉啊，無端做乜嘢？無端攞把刀嚟片佢啊？你解釋啦！唉，佢誤會咗我老鄉，都係知道我個為人好正派嘅。佢誤會咗我，佢誤會咗我個工友，但係我工友有嘢啫嘛。咁你誤會咗，佢都唔會走過嚟追你噶嚇。係啦，最多咪報警。姐姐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你啲嘢，姐姐。你正話講大話。姐姐，你正話咧又話借咗錢俾你工友嘅，咁但係點解你跟住咧？你話佢又話還錢俾你，咩跟住又話唔使俾翻錢，你又話唔使還，你講乜嘢啊，姐姐？冰清玉潔嘅姐姐。打自招，自己講大話啫。我知啊，但係點解你講啲大話都唔純熟嘅，姐姐？你講啦嗱，你劇本嚟嘅，你話晒我都唔熟啊。我嗰時你嗰日咧第一次講咧冇話俾人揸乜嘢噶。唔係啊，有啊，有咩？有噶，有啊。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可能俾人 cut 咗啦，睇錄屏。有噶。係啊，咁點解你話你借錢俾人，跟住之後人哋還唔俾你就話人哋俾你就唔使還，你知唔知520咩意思啫？我知嗰日唔係。你唔好呃人啦，我都知520係咩意思咯。你收人2次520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愛你哦，係啊，知唔知啊？有第一次，有100次以後都係一樣傷嘅。你個死兒咧，你落去啦！你成日都搞事。你聽咗佢把聲㗎嘛？佢咪二拎嚟嘅呢個又。我唔係二拎嚟噶，我唔係二拎噶，你錯咗啦。唔係啊，都唔係啊，我唔係彪彪啊。哦，你唔係啤啤啊？好啦，彪彪死咗啦。我就香港婆，你落去啊！你個隻死香港婆。嗱，有冇素質㗎？你咁樣我都唔係香港婆，我九龍婆嚟嘅，對唔住。你講呢句說話有地域喎。唔好咁樣啊！咪係咯，你講啦，你繼續啦。阿偉權啊，你需唔需要匿名連上你？偉權唔使啦，我都練咗咁耐啦，仲匿名做咩啊？你咩態度啊？你而家你咩態度啊？即係你個心係點樣想啊？你個心係點想啊？我心咧係掟佢出街，淨身出戶。我支持你，哥哥。唔係嘅，佢而家嗱，如果我聽佢嗰啲語氣咧，佢就係應該就想嘅，但係又未至於去到嗰步嘅。嗱，我同你再講啦，唔單止呢鑊嘢啊，後邊咧仲繼續有嚟啊！你話我唔係真心嘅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依家佢喺我面前啊，我扇得佢兩下，我話俾你聽。咁係點樣啫？後邊你講埋出嚟啦，哥哥。係啊，不如你講埋啦。嗱，我咧有個兄弟叫坤記嘅，
我同阿坤記咧就識咗成10年噶啦。我知你講邊個啦，你又知，我未講你又知。老鄉，係啊，就係我老鄉，我同佢識成10年，好似兄弟咁樣噶，你知唔知？係。哇！佢夠膽死啊！佢勾我兄弟啊！佢跟住阿坤嘅老婆啊，將佢同阿坤嘅兩個人嘅聊天記錄又發咗俾我。啊！佢仲叫阿坤咧夜晚去宿舍接佢啊！係咪啊，姐姐？姐姐解釋啦。佢嗰日約我係因為我胃痛，你又唔係唔知嘅。佢啱好順路，我同佢講咗你又講大話啦，姐姐，係啊，你又講大話啦，你話約佢出嚟玩㗎。你真係講大話，姐姐。佢出嚟嗰日我胃痛，唔係，你又講大話，胃痛，你真係講大話啦。你約佢出嚟玩㗎，你話，跟住你佢唔係公友就胃痛，係你講大話，姐姐又講大話啦。咪就係咯。你都知佢講大話咧。你哋都冤枉我啊！個死人啊，佢自己冇本事㗎咋。嗱，阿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沙起把聲講嘢。我同你講，唔好成日喺度撚起把聲講嘢。你自己要講嘅嘢咧，唔該你睇翻你個錄屏，你溫故知新，你先好上嚟講。你全部啲嘢冚唪唥都講大話。你為恐話必要揾你個老公嘅兄弟啊！前言係不對後語，我同你講。呢個偉仔你出聲啊，偉仔。連咗咩啊？發瘟嘅呢個。你繼續拆你啲大話。而家你繼續撚起把聲啦。咁你係咪勾人哋個同鄉啊？都話佢嗰日去順路，佢車我去噶咯。你哋全世界都冤枉我，你唔好再講大話啦！你唔好再講大話啦，因為人哋有嗰啲睇翻錄屏啦，好唔好啊？落嗰啲聊天記錄就知道你哋搞咗幾耐噶啦，你唔好喺度死口唔認啊！我都話我冇勾啦，我發誓我冇勾啊！勾啊！咁佢勾你啦，好唔好？勾一次你話佢順路嘛，係咪？阿坤佢老婆講啊，佢阿坤記嗰台車嗰度啊，揾咗對爛絲襪啊，嗰對爛絲襪係你噶，你咧跟住咧發微信叫阿坤記將你嗰對咁嘅爛絲襪抌咗，哇！你好過分啊！你仲要坤記問下你點解釋啊？嗰啲絲襪冇㗎，你都知我平時唔着絲襪。哥哥，你個兄弟嘅老婆有冇揾佢？唔係，你等下先。咁你係咪搞錯咗咧？因為你老婆佢話佢唔着絲嘅喎。搞錯咗啊！搞錯咗，人哋仲有聊天記錄攞出嚟俾我睇啊！多謝坤記嘅手機入邊啊，有段視頻㗎。雖然你只係影咗你隻咁嘅手。但係你手上戴嗰條手鏈咧，我記得係去年咧結婚紀念日嗰陣時買俾你嘅禮物啊！你喺視頻嗰度仲話你，哎呀唔好拍啦，萬一俾我老公睇到咁嘅聲，呢把聲就係分明係你嘅。仲有啊，你哋兩個黐埋一齊啊，嗰啲毛毛啊，嗰啲水都睇得清清楚楚啊！我就當你係家人啊，將阿坤當係兄弟，你哋咧就當我係契弟。你有冇當我係你老公啊？你發現咗幾耐啊你？你講下，你等下我先嚇，你等下我先。阿姨啊，你唔想我上嚟啊？好多人私信我唔得閒。佢都冇拍到我個樣，你就係一條手鏈就認定嗰個人係我咩？嗰條視頻啊係佢趁我唔注意嗰時候拍噶。維權啊維權！因為哥哥你發現咗幾耐？趁你唔注意下嘅，咁先有搞嘢啦，係咪啊？呢個藉口喎，又話你等下先，阿姐姐。你唔知我為人咩？俾我講句嘢落啦，我唔係好得閒。因為哥哥啊，其實咧你個老婆有冇出軌都好啦，個小朋友咁細個，最多咧你喺屋企唔掂佢啦，同屋唔同房啦。雖然呢位姐姐把口又衰又毒，淨係喺背後陰我鬧我，但係咧我都幫佢噶，個細蚊仔好細個噶。咁細蚊仔細個咁，我第日下半身點過啊？你喺屋企，佢而家人哋都幫你勸啦，姐姐，你仲得把死人口。係啊，你個小朋友咁細個，你攞小朋友細個我自己湊翻就得啦，姐姐。唔係，你攞啲時間考察啊，你老婆喺屋企等佢湊下個小朋友，未好嚟住啦。佢老婆喺出邊做嘢嘅，而家冇必要咯，咪唔使考察咯。講真，而家二婚好易㗎咋，有好多女人都二婚冇所謂㗎，幫手湊小朋友啫嘛。佢又唔係女人。其實我話俾你細佬就係二拎嘅，個個幫你冇幫你講嘢，係二拎幫你講嘢。個閪佬咧不識好人心啊，真係。我頭先冇入嚟聽㗎，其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我係聽佢講話個小朋友6歲。揾個第二個媽啦，我都覺得呢個女冇用嘅。我唔得閒啊，我撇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仲話人哋先？
呢個兩廢嘅。陰毒㗎，陣間又陰我㗎，佢特係我陰你啊！你個閪男嘅。嗱，我都話你抵死嘅，你又話人哋陰毒，人哋好聲好氣嘅，真係好心着雷劈嘅，呢啲人又係活該你嘅，真係。佢先係講我好聽嘅，後尾佢慢慢先陰我，等你哋。佢而家冇講嘢，人哋都話唔得閒啦，正一蠢貨嚟嘅，你又係嘅。阿偉權啊，偉權你發咁你好因過你啦，係咪？到時佢叫你老公咧，就唔同你離婚嘅。唔係你話佢之前咪勾你嗰個同鄉嘅，嗰同鄉嗰度發現咗幾耐啊？嗰啲係上個月嘅事，因為佢咧同我解釋。話係影咗張間房嘅相，跟住唔覺意自己入咗鏡嘅，咁我咪信佢咯，係咪先？哥哥，你聽你老婆講，你每次都係咁啱，遇到咁啱見到咁啱冇彩，真係嘅，每次都係咁樣嘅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阿姐姐，呢啲係證據確鑿噶咯喎，佢話見到你哋兩個你係佢個你嗰個邊個啊？你嗰個同鄉，你嗰個同鄉咧佢錄咗你哋兩個搞嘢嗰啲嘢咧，佢個老婆捉到噶喎。我真係冇做，對唔住。冇做啲人哋有視頻為證嘅喎，姐姐。你聽我講啊，嗰日阿坤啊喺佢順路送我咋，嗰視頻係佢特登拍出嚟激。你都真係啲大話。咁你哋兩個搞埋一齊嗰啲咧，咁真定假？啲毛水咧突出嚟嘅。手鏈咧，説話咧，語音咧。嗰日佢拍咗我隻手，又唔係拍埋我隻手嘅咋，下低嗰隻西唔係我㗎，我個西我都唔剃毛嘅，人哋係剃毛㗎。哇！你又知哇？你都清楚嘅，屌無言啊！咩剃咩毛啊？嗰隻西明明就係你嘅，毛上邊就有水㗎，咩唔係你㗎？算罷啦，你仲越講越大話。你好啊，你明我係三丁啊？我係三丁係冇㗎，做乜鬼啊，朱茵？就係有毛，人哋冇毛嘅，人哋剃過毛㗎。你睇過咩？哎呀，你好好笑啊！講個故事。你做乜鬼啊，朱茵？你講朱茵。我問你啊，姐姐，你老公係咪唔得㗎？點解你咁講嘢？即係冇捉唔到你，聽唔到啊？你講啊！你哋做乜鬼咁嗲㗎？阿朱茵啊！我係三丁啊，朱茵死咗啦！黐線嘅啲人。我想問你啊，你老公係咪唔得㗎？佢滿足唔到你，所以你先至揾一個二個㗎。老公。